嚟新聞時間，1號戒備信號生效，至少維持到聽朝6點。天文台話會視乎強烈熱帶風暴譚美同珠江口嘅距離，以及本港嘅風力變化，評估係咪需要喺聽日日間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受譚美影響，天文台凌晨發出1號戒備信號。日間維港兩岸天晴有風，唔少市民到海邊散步同運動。天文台話，譚美過去幾個鐘穩定向西北偏西方向移動，預料星期六朝早喺香港以南大約500公里掠過。本港今晚同埋明日初時普遍風力係唔會顯著增強，但係隨住譚美逐漸移向本港嘅西南面，本港聽日稍後會轉吹偏東風，而原先受屏蔽嘅地區可能就會變得當風。而且同譚美相關嘅雨帶咧，亦都會逐漸係影響廣東沿岸。天文台會視乎譚美相關嘅強風區同埋珠江口嘅距離，以及本地嘅風力變化，去評估是否需要喺明日日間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天文台話，按照現時預測，譚美會逐漸移向海南島以南海域，本港風力星期日稍後會減弱。隨後譚美嘅移動路徑同強度存在變數，有機會下星期初期喺海南島以南海域徘徊，甚至轉向偏東方向，再次橫過南海中北部。但預料譚美到時有所減弱，並同本港保持相當距離。無線電視記者黃子瑜報道。喺澳門1號風球預料將會喺晚間維持，預料晚間風力會進一步增強。聽日凌晨到清晨改發3號風球嘅可能性係中等至較高。氣象局話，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譚美將會喺聽日喺澳門以南大約500公里掠過。週末開始，澳門嘅雲量會增多，同埋有幾陣驟雨。但由於近日並非係天文大潮，出現明顯風暴潮嘅機會比較低。